迎嚟到街頭嘅健身教學。今日嘅教學就係人旗教學啦。咁喺開始教學之前呢，咁大家就要揾一揾自己人旗嘅姿勢，邊個姿勢最啱自己嘅。咁我做個示範啦。你首先用你嘅其中一隻手捉上邊，記得咁樣捉啦，得唔得？下手要反手嘅。咁你嘗試捉咗之後，輕輕咁跳一跳，輕輕咁跳一跳。咁試完呢隻手之後啦，就轉個方向啦。頭先個上手轉翻下手，下手轉翻上手，輕輕咁跳一跳，輕輕咁跳一跳。咁揾一揾究竟邊邊手係適合自己嘅。咁樣如果你揾到一邊適合自己啦，我哋就會話呢個係你嘅上手，咁呢個就係你嘅下手啦。咁大家開始學人旗之前，就先揾下邊隻手係適合自己嘅。咁大家揾到自己嘅上手啦，同埋下手之後啦，咁就要鍛鍊自己上手同下手嘅力度啦。當然啦，人旗仲有我哋嘅核心力度嘅。咁上手嘅力度點樣鍛鍊呢？大家記得上手呢係主要負責拉嘅。咁我哋要鍛鍊自己上手力度啦，我哋可以用單手懸掛方法，得唔得？單手懸掛自己啦。咁一個鍛鍊自己上手嘅拉力嘅。當你個上手可以拉住一個人嗰陣時，其實你已經足夠一個好基本嘅人旗力量啦。咁如果你想練得更加好少少嘅話，你可以試下隻腳抬高少少，做個曲膝嘅動作，係啦。好，咁完咗上手訓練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練一練下手嘅。下手呢，主要負責推嘅，推力嚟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可以練習單手嘅掌上壓啦，單手掌上壓，單手掌上壓啦。咁你大家自己可以喺屋企練一練嘅。咁完咗之後啦，上手同下手，因為人旗有三隻力量，一個係上手嘅拉，下手去推，仲有側腹嘅控制力嘅。咁我哋可以喺屋企做下側聽啦。記得如果我係咁樣嘅話，我姿勢咁樣舒服嘅話，我就咁樣做側聽，得唔得？咁樣做側聽。假如你個姿勢係咁樣係舒服啲嘅話，你就呢邊做側聽，呢邊做側聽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最基本嘅人旗3個力度嘅訓練啦。好啦，呢度我可以好數字化咁簡單咁同大家描述下啦。人旗嘅力量大部分50% 用力量啦，50% 用技巧啦。咁啱先我哋講咗你訓練咗呢啲基本嘅拉力、推力同埋核心力量之後，我哋就進入我哋嘅技巧環節啦。其中一個技巧，我呢度我會逐步咁樣示範俾大家睇，令到大家可以慢慢做到人旗。第一個技巧，嘗試揾一個橫槓啦，喺地下做嘅。咁我又練習自己嘅拉力同埋核心少少嘅核心力量嘅喎。咁大家睇下個動作。首先，我哋會移嚟呢一邊。咁我哋用個踭啦，貼喺地下，個踭貼喺地下，跟住用個身體攝住個踭，攝住個踭啦，跟住雙手捉住個槓。呢個時候，我哋輕輕咁樣起一起，上手用力拉，跟住用核心力量用少少力頂起自己，模擬一個做人旗嘅動作。好啦，完咗呢個動作之後，仲有其他動作嘅，就係開始凌空熟習呢個技術啦。咁喺呢度就好方便啦，有個階梯層嘅鐵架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啦，咁樣捉，我哋唔好捉到太上啊，因為上面嗰格俾我哋晾腳㗎。捉下一格。咁咧，我哋試下逐格爬上去。留意我嗰兩隻腳，我兩隻腳喺兩個手中間嘅，跟住模擬呢個動作。下手基本上唔使用咩力嘅，下手咧係頂住就得㗎啦。跟住上手用力少少拉，跟住我哋做一個縮腳、伸腳、縮腳、伸腳嘅動作。咁如果你完成咗呢個動作之後，
代表你嘅雙手嘅拉力同推力都差唔多啦，可以合格㗎啦。咁接落嚟咧就會慢慢咁將個人落嚟啦。呢個時候就訓練你嘅核心肌肉啦。咁落嚟咧有少少技巧嘅，我哋唔好將隻腳伸直咁落嚟啦，曲住腳咁落嚟啦。咁示範一下啦，一樣啦，上去啦。咁如果熟啲嘅朋友就可以唔使行上去啊，直接跳上去㗎啦，得唔得？跳到上去之後，我哋要團身啦，團身。好，團身，縮埋膝頭哥，跟住慢慢落，再上，落，再上。咁樣練，慢慢就會將我哋嘅手、腰拉力，手係包括拉力、推力同埋腰嘅配合個協調，慢慢練好㗎啦。講住咁多先。咁若然你喺地下拉嗰個動作又做熟咗啦，曲腳咁樣上下落又熟咗，你就可以試下直腳咁樣落嘅，得唔得？直腳咁樣落啦，咁唔使特登頂好耐嘅，試一試嗰個感覺，直腳落一落，上翻嚟直腳落一落就得㗎啦。好，示範一次先。好，而家隻腳係伸直嘅，得唔得？伸直之後，再慢慢落。係啦，我哋就不停咁樣示範，然之後又伸直，跟住又慢慢咁樣落。OK。好啦，咁若然你直腳上直腳慢慢落咧，都完成得七七八八，你都控制到自己嘅話，咁樣其實你已經學咗90% 嘅人旗㗎啦。咁餘下嗰10% 就係你嘅熟練程度咯。即係話你可唔可以喺真正做一個人旗嗰陣時，同時間上手拉力、下手推力同埋個 core 一齊用力，一齊 lock 緊。只要你多啲練習呢個動作，知道點樣配合呢3道力量嘅話，其實好快你就識一個人旗㗎啦。咁當然快嗰啲人咧，不停咁練習，跳2-3個鐘就得㗎啦。慢少少嘅話，其實你一個禮拜或者1個月到，你都可以學識㗎啦。咁所以你要不停咁樣跳嘅。咁 practice make perfect 㗎嘛，係咪？咁大家就要勤力啲咁跳啦。咁我呢度就示範點樣跳嘅。咁每次跳完之後，你都記得要揾自己嘅錯處出嚟，跟住喺下一次跳期間再執正啲。好啊，咁我示範一次啦。跳，一落翻嚟，咁我就會諗，頭先我咪跳嗰陣時仲未用得夠多力咧，咁下一次我就要用多少少力，大力啲推，大力啲拉，大力啲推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大啲拉，大啲推。好啦，跟住我發覺，咦，我條腰好似仲未用得多力喎，咁我哋又要跳啦。咁今次條腰再用多力少少。好啦，咁咧就係咁樣，每次我哋都要不停咁樣揾究竟我上一個動作有啲咩做得唔夠好，跟住下一個動作不停咁樣演示，改善個錯誤。頭先講咗啦，如果你係嘅話，喺啲完成所有嘅動作之後，你不停練呢個動作，其實1個禮拜或者幾個鐘頭你都識人旗啦。咁好啦，頭先我講咗人旗上手係拉力，當你拉力比較強嗰陣時，你其實已經唔使用推力㗎啦，即係話唔使用下手嘅，你可以直接用個拉力加個 core 將個人動起嘅。咁例如係咁樣啦，拉力推力，推我已經用個膊頭嚟代替啦。咁你一拉，咁樣就會上到去㗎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今次嘅人旗大概係教到咁上下，仲有少少 tips 俾大家嘅。捉住啦，上手咁樣捉，唔使咁樣捉㗎，咁樣捉，下手撐住，咁樣凌空啦，凌空咁樣練下自己嘅拉力推力啦，得唔得？呢個上手放下拉上，下手放下推，練習下嘅。咁你可以咁樣自己練習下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一下子練人旗太困難，需要啲步驟練下。第二個咧就係向上跳成一直線，呢個動作基本上
如果你做到嘅話，係唔係太使用力嘅。我示範一次啦。等等，閃閃地。好，再嚟個。下一個動作啦，就係向上跳，得唔得？向上跳啦。咁呢個動作基本上你做到嘅話係唔使用力嘅。係啦，而家咁樣嘅動作基本上唔係幾使用力嘅。咁大家可以試一試嘅，得唔得？只要你唔驚嘅話就得㗎啦。但係如果你驚嘅話都唔緊要，揾個朋友下邊托一托你。記得揾個你信任嘅朋友、信得過嘅朋友啦嚇，唔好揾個你跌落嚟佢自己走開嘅朋友。咁第三個啦，可以咁樣做嘅，將隻手托住地下啦，然之後咁樣練習啦。如果冇問題嘅話，個手再後少少，咁你會 feel 到咧呢個位會用好多力㗎啦。呢啲位咁即係幫佢練習拖下嘅。咁你可以要喺呢啲小步驟嗰度，慢慢咁樣 build up 自己嘅 muscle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好快練成人旗，周街咁樣太極旗飄揚。Thank you。